由信念沿路帶領，從迷霧裏找光明。步入最黑暗路程，人都沒有身影。尋遍現場沒見證，全憑直覺做反應。專心細意去聆聽，蒙着眼睛。凡人用雙眼如何望見心眼霧中受騙，真相困於光源背面。害怕一串掛念成為弱點，才伸手去剪。為城內失神仍能遇見，感覺原來未變，還有另外苦也是甜。別怕有些眼淚模糊視線，情懷原是當天，塵埃未現。我唔介意俾其他人知，唔代表我唔介意喺我中意嘅人面前暴露自己嘅弱點㗎嘛。你試下再搞紋身頭啦！我包括全世界60億人都會見到呢張相啊！有人委託我喺你部手機度攞翻啲相，搞我搶啊！我就 send 佢啲相出去。趙正妹係咪？所以我哋正式起訴你不誠實使用電腦以及恐嚇。我真係有恐嚇過大德人㗎。Neva， 做咩唔覆電話？好忙啊？點都好啦，我想約你食飯啊，快啲覆我。Neva， 單 case 咧，我真係淆底啊，你陪我。Denny， 我收到消息，你單 case 嘅主審法官係李法汪啊。Come in。Gotham， 揾我有事啊 Straight to the point， 你同趙正妹嘅關係咁 close， 為咗避嫌，我覺得你應該推咗呢單 case， 唔好做主審法官。好，咁我都直接啲答你啊，我唔會。作為一個專業嘅法官，我絕對有信心可以公正咁審理呢單 case。如果我唔係識咗你咁耐，咁熟悉你啲脾性，我或者會相信你。你唔信唔代表我唔會咁做㗎喎。由我決定接任呢單 case 做主審法官嘅嗰刻開始，我同趙正妹已經斷絕晒所有聯絡。單案未審你就斷定我會徇私，咁對我好唔公平，者為咗。你最好唔好俾我親自捉到你做一啲踩過界嘅嘢，要違反法官守則。如果唔係，我會毫不留情咁拉翻你落嚟，令你喺香港司法界冇得立足。好啊，如果我真係有違反法官守則，唔使你出手，我自己都會辭職。Neva， 你應該知我而家係咩身份㗎嗬？我知，你係我單 case 嘅主審法官。咁你應該明點解可以避開你啦？你喺單 case 上面要公私分明係好應該。我身為被告，我亦都知道我應該同你保持距離。咁你仲嚟揾我？喂，係咪我嚟揾好姊妹都唔得？我又唔係要同你傾 case， 萬合同高告又唔喺香港，冇人明白我心情。我都係想揾你飲杯酒啫。Sorry 啊，喺呢單 case 完結之前咧，冇嗰人飲酒啊，就連見到面傾偈都唔適宜，無謂俾人覺得你有妨礙司法公正嘅嫌疑啊！我要講嘅講完，係咁啦。估唔到今次個官係李法汪，你同佢咁 friend，你估會唔會易話為啲咧？嗬？唔會，佢而家特登同我避開晒有所有私人接觸，就係想話俾我同全世界人聽，佢要揸正嚟做。連佢都唔幫你啊？點啊？冇信心啊？我平時唔係打開呢類型 case 㗎，如果民狀喺度咪好咯。咁佢而家喺瑞士陪佢老豆重要得多，唔使騰喎。如果真係打輸咗嘅，我又唔會怪你嘅。放鬆啲啦，唔好大壓力啦。嗱，好似我之前咁同你講，恐嚇咧我就預咗認㗎啦。至於不誠實使用電腦罪，如果真係入咗嘅，同期執行，我都唔係特別輸蝕好多啫。邊隻啊？
我入行以嚟最幫得我手嘅就係你，我真係唔想你有事啊！你冇理由打都唔打去認罪㗎嘛？如果你唔使喺庭上面講大話，不如你交晒俾我代你答辯啦，只要唔出聲就得㗎啦。我諗下。咁我而家包研究下點打先，你要認真考慮我講嘅嘢喎。得啦，行啦。嚟，食碗粥，快啲！唔該，老豆。嚟食豬腸粉，啱啱買翻嚟嘅熱辣辣，啲粥咧好早就煲噶啦，好正，你食多碗快啲。知道，老豆。唔好咁心急啦，你趕住翻工咩？食到咁急。好食啊啲粥，冇人能及啊！你整得。你而家先知啊？嗰啲腐竹啊，我特登揾喺大埔最靚嗰間買㗎啦，好嘢咧。嗯。今朝做咩啊？滿懷心事咁啊？你係咪有啲嘢冇同老豆講㗎？我粥吞咗。都話叫你唔好食得咁心急啦。嗯。老豆啊？冇事啊嘛，係嘛？有事啊！我諗住遲啲同朋友去旅行啊！去瑞士揾阿麥俠啊？我鬼得閒揾佢咩？我諗住同個姊妹去威啊！啊，總之咧，你就唔好亂食嘢，日日要量血壓，熱嘅時候開冷氣，凍嘅時候開暖氣，唔好捱壞身子，病咗冇人照顧你啊！你去旅行啫，好似去3、5、7年咁樣。總之你就唔好要我掛心啦。法官閣下，喺正式開審之前，我有少少嘢想講。我啱啱收到一個來源可靠嘅消息，指法官閣下同本案嘅被告趙正梅係好好嘅朋友。咁我驚，如果本案繼續係由法官閣下去審理嘅話，會影響法官閣下嘅中立性。檢控官係咪質疑本席嘅專業操守？本席同被告嘅關係喺開審之前已經申報咗。本席好清楚法律賦予本席嘅權力範圍，自會不偏不倚、公平中立咁去審理案件，而冇需要檢控官提醒。對唔住法官閣下，我當事人可能因為交通問題，仲未嚟到法庭。請法官閣下稍後先開庭審訊。老豆，你做咩捉我嚟呢度啊？我仲要上庭啊！收聲！我要你喺佛祖面前應承我，上庭唔准認罪。你都善得我頭。如果你唔係今朝食早餐嗰陣，好似要交多身後事咁樣，我都唔會問佢哋。我問你哋啊，你哋係咪想阿鄭妹認罪？一陣就慢慢揸你哋棍。老豆，係我逼佢哋，唔俾佢哋同你講㗎。你要怪就怪我啦。你俾我上庭先啦。一啲孝心都冇，你咪要抌低老豆自己去坐監啊？老豆，係你話㗎嘛？出得嚟行最緊要夠雷，我有記住㗎。我做人就係學你咁樣，朋友兄弟有難，我攬上身，要對付嘅就對付我，賴咗嘢嘅我咩？今次亦都係一樣，後果係點我負責，你明唔明啊？辯方律師，究竟被告幾時先到？法官閣下，我一直聯絡唔到我嘅當事人，佢冇理由失蹤啊，可能發生咗意外。懇請法官閣下批准押後審訊。法官閣下，被告無辜缺席上庭，辯方仲話要押後。咁如果法官閣下係因為同被告關係而格外開恩，檢控，如果你再對本席提出無理據嘅質疑，我會保留追究權利。被告無故缺席，法庭係有權向被告發出通緝令，但係礙於案件嘅性質唔牽涉公眾利益，亦都冇明確嘅證據證明被告對社會有危險性，
所以本席決定暫時休庭，下午繼續。但如果下午開庭嘅時候，被告依然無故缺席，法庭會立即向佢發出通緝令。記得啊，準時啊，嚇！老豆啊，你唔俾我上庭，法庭會以為我棄保潛逃通緝我㗎。但係我得個入冊，我同你安排好啦，今日去台灣。因為佢喺台灣，我唔會着草㗎。唔使講啦，我而家翻同你執幾件衫，同埋攞啲水腳。你哋記住啊，睇住阿鄭妹啊！如果俾佢走咗，以後唔好叫我阿公啊！知道啦，老豆。你哋記住啊，睇住阿鄭妹啊！如果俾佢走咗，以後唔好叫我阿公啊！知道啦，老豆。老豆，仲唔解開我？過晒上庭時間啦！癲姐，講到尾我都唔想你認罪，阿公咁樣做都係為你好啫。好，你哋個個都覺得阿公啱啊嘛，走啊！癲姐，走啊！癲姐啊！出去閂埋門走啊 ！Go！喂，乜料啊？你話咧？交租嗰啲啊，冇問題喎，搞掂，唔使擔心。除咗呢啲，我唔可以揾你嘅咩？點啊？你最近？少好喎，關心人。咁你幫咗咁多年，關心下你好正常嘅啫。你喺香港覺得好嗎？冇穿冇爛。你喊緊啊？咩事啊你？冇。識你咁耐，你都冇關心過人啫嘛，少許感動，少許。我唔係關心你，我關心我自己啫。你幫我接客噶嘛？你唔好偷懶啊！接多啲生意，等我翻嚟接啊！知唔知啊？等我啊！得啦，你同文叔喺嗰邊好好享受，翻到嚟一定有客俾你，唔使擔心。你唔使擔心我同我爸，我哋喺呢邊幾好啊！佢心態上都好平和，雖然而家咧佢得翻對眼喐得咯。誒，你唔使擔心我同我老豆啦，啊，照顧好自己，知唔知？我會好好照顧我自己噶啦。你係我左右手嚟噶嘛，冇咗你啊，我拿手唔成世啊！我話你聽，翻嚟見啦，唔講啦。由於本案被告至今仍然缺席，本席現在宣布，對唔住法官閣下，因為有啲意外發生，所以我離辭咗。本人趙正妹謹以至誠，據實聲明及確認，本人所作之證供均屬真實及為事實之全部，並無虛言。旁聽人士請盡快就座，唔好打擾審訊。趙正妹，案發當日你曾經上過本案第一證人戴德仁嘅 office， 咁當時你對戴德仁講過啲乜嘢，做過啲乜嘢？咁你都要人幫你搞你啲法律文件㗎？我係個師爺嚟㗎。口裏說漏，身體卻很誠實。如果唔係，都唔會留單咁筍嘅 case 俾我啦。我擔你就手嘅。哇！份做咩庭上亂咁嗌啊？法官閣下，
我係辯方律師嘅助手啊，有失啊？你係我左右手嚟噶嘛？好啊你啊，我拿手唔成世啊！被告，請你回答剛才檢控提出嘅問題。我決定由我代表律師代我答辯。由而家開始，所有關於本案嘅問題，我一概唔會回答。睇翻記錄，被告當日喺警署作供嘅時候已經保持緘默，依家庭上面亦都選擇交由律師代答。我要提醒被告，你咁做有可能會俾人一種作賊心虛嘅感覺。請辯方律師同你嘅當事人商量下，下一庭嘅審訊應該用乜嘢態度去面對。終於翻嚟啦！點解咁做咧？好掛住我啊！咪住先，點解得你一個㗎？盲盒咧？你抌低盲盒一個人喺瑞士啊？佢哋已經熟悉咗嗰度啦。況且阿文叔啊，就已經係安置好啦。咁我唔翻嚟啊，仲有咩做啊？唔通啊，等你坐監之後先翻嚟探你咩？一白同你講㗎。咁啊，梗係啦。咁你點同學講你翻嚟先啊？我同佢講話，我掛住呢一白咪得咯。同埋阿文叔啊，時日都冇多啦，咪留翻啲空間俾佢兩父子相處下咯。我唔同阿學講，都係想咁啫。係啦，你真係諗住啊，全程都由你嗰個律師幫你答辯？咁唔係點啫？所以即係我冇 po 嗰啲相上網，但我真係有恐嚇過大德人啊嘛。你要我喺庭上面講大話，我真係講唔到自己。係啊，如果你真係入咗冊啦，到期時冇你呢個幫手啊，阿孟協啊，真係大律師都做唔到㗎。咁咪係咯，左右手嚟㗎嘛。香港有邊個識得搞盲人檢視法律文件啊？係咯，邊個識搞嗰啲咩文件咯？我教你用點字機。喂，唔好走住先啦！做咩啊？我都未同你講，你做得好啊！好咩啫？你將大德人嗰啲相啊，全部擺上網，飛過倫敦啊！都話唔係我 po 㗎咯，你有冇聽我講嘢㗎？唔係你 po，仲有邊個 po 啫？上次條大我叫廖丁上嚟 flash 搞事，我係好興，我係好想 po 相，但我冇 po 到㗎。我問過阿陸，警方 check 過你嘅電話記錄咧，間網上面大德人啲相啊，的而且確係由你部手機去上載嘅。咁啊真係好乸古怪，我真係冇咁做。會唔會係有人 hack 咗入你部電話度，用啲咩程式遙控放上網㗎？用得呢啲咁高嘅科技啊！喂，大佬，我都唔做呢啲咁嘅嘥嘢啦。阿陸 send 咗你部手機 upload 上網嘅記錄，你睇下呢一段時間你做啲乜嘢？呢段時間嚟講，啲相上載之前嗰5分鐘，你根本冇掂過嗰部電話。你發現新大陸啊？我不嬲都話冇做過㗎啦，番薯。咁多位小朋友，即係我話佢上嚟搗亂咧，其實係想趁你唔為意嘅時候攞咗你嗰部電話，然之後將啲相 upload 上網。咁撲街，但係條片影唔到喎。好在而家呢條片可以證明到，你根本就唔係放嗰啲相上網嘅人。你開緊片啊嘛，仲邊得閒玩嗰部電話啫？咁即係話，之前已經有人偷咗癲姐部電話，再將條大鱷嘅床照放上網。換言之，即係唔係癲姐拍嘅咯？我驚條片未證明到我係無辜啊，已經證明到我哋全部喺度街度開片啊，係咪坐監啊一齊？唉，揾到證據又唔可以攞嚟呈堂，咁癲姐點算啊？唉，明明條片可以證明到啲相放上網嘅時候咧，阿 Dino 係冇用嗰部手機啊嘛。但條片包咗上庭，阿 Dino 又俾人告喎。啊，唔知道不誠實使用電腦最嚴重啲啊，定因為係呢個聚眾毆鬥嚴重啲咧？你問我啊？嚇，梗唔係啦，我同一夢祥傾偈啊嘛。我知你仲情義上方癲啫，但你唔好忘記，我呢單 case 嘅法官係要保持中立㗎。
你之前啊，同阿萬協同埋阿 Dino 佢哋 handle 同一單 case 都係咁樣踩過界做嘢㗎啦，有咩問題啫？之前佢哋嘅身份唔係被告，但我都話嗰條片可以證明到阿 Dino 佢唔係咩㗎嘛。喂，如果入咗罪嘅話，真係要走去踢波㗎啦。你今晚去書房度瞓，我費事你又話講癲姐單 case。喺書房你好 lonely 喎。Go！偷啲法啊！你知唔知法官嘅文件係 highly confidential？ 你偷睇已經係犯法。我明㗎啦，你講我入書房瞓啊，無非都係想俾個機會我睇下啲文件啫嘛。諗多咗啦！我講你入書房係因為我哋真係唔可以討論癲姐單 case。係咩？真係咁嘅咩？高一下，由呢刻開始，你唔准再入我間房同書房，直至另行通知。唉，好啦好啦好啦，咁我出去做廳長啦，好唔好？唔使，我安排咗另一間房俾你。女人真係好難捉摸啊！你竟然睇到佢 file？ 係啊，你尋晚講咗去書房度瞓，如果啲文件就係擺喺張台度。佢係咁樣 mark 低嘅，可能佢想提醒我哋要將呢兩條罪分開嚟睇，逐一擊佢。乜你真係覺得呢一排特登俾啲文件你睇嘅咩？咁佢不嬲都企我哋嗰邊噶嘛，更何況你兩個係好姊妹嚟嘅。今次唔同，今次單案我係被告，佢已經刻意同我保持距離，佢未必會好似以前咁樣幫我哋。Never， 我走。有鬼行啊！朋友嚟噶嘛？我解釋翻成件事先。嗱，呢個係我嘅朋友阿癲姐。咁若然我哋陣間去食飯嘅時候咧，唔小心見到阿癲姐嘅話，成件事都只不過係意外。你份人就係咁啊，成日都懶叻。你以為咁係幫 Dini？ 你今日害咗佢啊！我約你出嚟食飯，你叫埋去做乜？尋晚我罰你瞓書房又係咁。我講嘅意思明明係 A， 你就轉移咗去 B。頂哥，按得你舒唔舒服啫？好似我練你練得舒服啲喎。哎呀，冇多手多腳啦，哎呀，邊度攰啲啊？使唔使幫你按多幾下？膊頭啊！唔好再打情罵俏啦，入正題啦姐。啊，悶悶地不如聽下音樂咯。是但啦。唔係啊嘛，城中富商嘻嘻照網上熱爆，乜咁唔小心啊？開錯 Apps 添 ，sorry 啊嚇。頂哥，轉身先啊嚇。係啊。頭先咧網上熱播嗰個富商咧，嗰單豔照新聞咧，你有冇留意啫？又點啊？嗰段片咧，好似係一個叫做癲姐嘅女師爺放上網嘅，個個都讚佢話佢係女英雄啊！切，女英雄。咁係啊嘛，盛大哥放數㗎，食人唔掠骨，同啲大耳窿冇分別㗎。今次癲姐咁做咧，幫咁多人出氣，仲唔係女英雄咩？佢係英雄。唉，咁啊，嗰個奸商做咁多陰質嘢，又要控制佢個仔啦，又虐待佢個仔啦，跟住又要佢個女喎嫁俾個富豪喎，救翻自己啲生意。呢個癲姐咁樣落去面，仲唔係英雄咩？好多人封佢做偶像㗎。偶像？幾時輪到做偶像啊？啲相都唔係放上網嘅。吓？唔係佢放嘅咩？新聞都有賣㗎喎。你真係有眼不識英雄。啲相我放上網㗎嘛，關個癲姐咩事咧？真係㗎，頂哥。我氹佢又蠢又哨牙又樣衰，我為咗做睇死鬼啊！喂係話，千祈唔好同人講啊！我容咗你㗎。哎呀，頂哥講呢啲嘅，梗係唔會啦。瞓翻低先，我出去攞啲熱石幫你再按摩下。你等我啊嚇。頂哥咁
耐唔嚟㗎？今日想點案啊？邊度攰啲啊？喂，頭先你新女啊？呢度冇新女喎。係你？睇車，我中意睇車。係。做咩冇買花俾我啊？咁我之前驚嬲咗你啊嘛，咪諗住買翻扎花嚟氹下你咯。算啦，你都係幫朋友啫。靚唔靚啊啲花？嗯。覺得你靚啲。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我拍條片可以證明到啲相唔係癲姐放上網。我想你幫我申請上庭做辯方證人，同埋將條片 put 上庭做證物。高一下，我希望你可以收翻頭先番説話。唔係咧，我真係想你幫我申請上庭做證人㗎。點解你仲係咁公私不分嘅啫？你已經唔係第一次踩到我條線啦。Sorry， 但係呢條片真係幫到阿癲姐㗎喎。我翻就拉走，我唔想再見到你啦。唔係你 Never 啊，我條片真係幫到佢㗎嘛，你冇理由見死不救㗎係咪 ？Get loud！ 嗰個你姊妹嚟㗎喎，你真係想佢坐監咩 ？Never， 喂。Never， 我知你喺屋企㗎，你開門啦好嗎 ？Never， Never， 本席宣布接納谷一下先生作為辯方證人嘅申請。同時亦都接納谷一下先生所提供嘅片段作為呈堂證物。稍後谷一下先生就可以就其提供嘅片段嘅真確性作證。法官閣下，我有疑問。請講。據我所知，法官閣下同辯方證人谷一下先生係情侶關係。我有目擊者可以證明，谷一下先生曾經利用佢男朋友嘅身份上過法官閣下嘅 office。要求法官閣下接納佢成為本案嘅辯方證人。今日法官閣下真係接納咗，咁似乎有公私不分之嫌。如果法官閣下有需要嘅話，我可以立即傳召嗰位目擊證人出庭作證。冇需要你嗰位目擊者去證明。的確，本席同谷一下先生曾經係情侶關係，但係喺我決定招納佢成為證人之前，我哋已經分咗手。Never， 你開門先啦，我知你喺入邊㗎。攞翻你啲嘢，由呢刻開始，我哋正式分手。唔係，因為我今日嚟咗你 office 揾你，所以要分手啊！我知，我今日我係魯莽咗，咁所以我已經正式揾咗個律師幫我申請做證人㗎啦。你既然知自己將會做證人，就更加要避業，唔應該再嚟揾我。都唔使搞到你分手㗎，我應承你啊，我以後唔再傾單 case 嘅嘢啊，好嘛？黃小姐揾我做咩事啊？啱啦。我同呢位高一下先生啱啱分咗手，以後冇我同意，唔好放佢入嚟。好，你話。控方如果唔信嘅話，可以留意下本席嘅社交網站啊，裏邊嘅公開狀態顯示為單身。由於本席同高一下先生再冇關係，所以無論高一下先生作為辯方證人，抑或所提供嘅證據，本席都會保持中立同客觀。你真係有眼不識英雄，你想我放上網㗎嘛？關嗰個癲姐咩事啊？我氹佢又蠢又哨牙又樣衰，我為咗做替死鬼啊！谷一下先生，嗰位宣稱自己先係將戴德仁先生不雅照上傳嘅人，由於片段當中認唔到佢，你可唔可以講出佢嘅身份？可以，佢叫做廖鼎。據我所知，佢係三合會嘅成員。咁呢段片段有冇經過任何加工，例如剪接？冇。
法官閣下，根據谷一下嘅供詞同埋所提供嘅片段，用我當事人趙正妹嘅手機上傳戴德人不雅照嘅，好明顯就係片中叫廖鼎嘅嗰個人。既然嗰個廖鼎可以偷我當事人部手機去上傳相片嘅話，咁亦可以係呢個人或者第三者曾經偷咗我當事人部手機去拍低戴德人嘅不雅照，而我當事人就根本唔知道呢啲相片嘅存在，當然亦唔會用呢啲相去恐嚇戴先生。我當事人唯一犯嘅錯誤就係太過唔小心，唔識得保管自己嘅私人財物啫。其實你真係好叻㗎 ，Napa！ 你明知要接納我做證人嘅話，就要同公眾交代，咁所以咧就預先同我扮分手。喂，我真係爭啲都俾你呃到啊！唔係做戲啊，我哋真係分咗手。係，梗係真係分手啦！如果唔係，你今日都唔會嚟翻我哋第一次見面嘅 club 啦。真係分手！我哋真係分咗手啊！你明唔明嘅啫？唔明？唔明。我同你一齊生活之後，發覺我哋唔同 level。喂，如果你覺得我有咩唔啱嘅話咧，我可以改嘅喎。呢個唔係啱同唔啱嘅問題啊！人哋話相見好同住難，我終於都明啊！係，我個人係舐啡咗啲，但呢個世界就係㗎，一粒一突，永遠都係要有個人遷就啊嘛！我冇所謂㗎，我遷就我冇問題㗎。你做得幾多？你唔覺得辛苦咩？你覺得辛苦？大家一齊出嚟玩嘅冇問題㗎，但係如果一齊生活嘅話，我覺得唔適合。今晚係我哋最後一次講我哋，之後各有各嘅生活。不過如果單 case 完咗之後，你都可以基礎嘅。我真係唔明喎，我哋唔係拍拖一直都好地地嘅咩？或者我哋跳舞啊，我哋跳舞跳得好 high 㗎，係咪？跳舞啊！其實我最想跳嘅二人舞係 swing dance， 所以就算今晚要跳舞嘅話，我都冇揾你做個 partner。你咁講咩？你講咩啊你？我失戀。你失戀關我咩事啫？放低啦，橫我支老威啦！知唔知啊？你阿爸佢同我講嗰啲唔係人同我嘅説話。佢同你講埋啲唔係咁嘅説話，係因為你聽唔明佢講咩同你聲。唔係喎 ，Neva 呢排真係講啲嘢我都唔明。佢講咩？人哋明明講 A， 你又轉移咗佢。戀啊！我點知佢想講乜啫？我淨係想知點解佢同我講分手。我覺得佢想幫我哋啊！收下啦！哎呀，我攞啤酒俾你，好煩啊你嚇！阿謙，好掛住你啊！搞咩啊？飲大咗啊？阿謙，好掛住你啊！搞咩啊？飲大咗啊？係啊，我失戀喎！萬合嗨，係啊，你好嘛？你冇嘢嘛？嗰條友咧，佢嗨大咗，所以開心得滯，亂咁講嘢，冇事。哎呀，佢急屎啊！喂，佢急屎啊！我哋今日食得多咗，所以冇事。真係冇嘢？係啦，再講，拜拜。喂，你做乜唔俾我同盲協講嘢啊？我失戀啊！你係咪想盲盒擔心死我哋啊？我哋而家咁樣。你話有冇搞錯啊？自從嗰谷一下上庭作供之後，嗰個官啊，真係好似信嗰隻癲雞係無辜㗎。Neva Wong為咗俾佢男朋友上庭作證，出分手呢招。佢以為咁做咧就可以避嫌以示公正，其實佢同 Home Man 班人一樣，都係中意踩界。嗱，嗰個咁嘅姣婆法官要攬個癲雞咧，我係預咗㗎啦。但我細估唔到廖鼎你咁嘅癲狗啊，夠膽出賣我，將我啲相放上網，你怪到佢未啊？佢知道自己衰多口，大山呢就唔會放過佢，所以咪潛咗水咯。
咁你仲企喺度，仲唔出去刮佢？係。而家仲有條件證明嗰啲相唔係嗰個癲雞放上網嘅，我哋會唔會鋤佢唔入㗎？一日都係嗰隻癲雞。如果佢唔係幫我影埋啲咁嘅相啊，就唔會俾個癲狗撂頂啊過我一棟啦。佢哋而家策略係打疑點，至於趙正妹能唔能夠入罪咧，好睇你啲口供咬得夠唔夠實。始終嗰啲相咧都係由嗰個癲雞手機度影嘅，表面上好明顯就係想恐嚇。不過呢啲嘢都好睇個觀點判嘅。呢科汪同我哋咁熟，我哋會有蝕底。而且我覺得嗱，韋大狀，你口才咁好，打官司又未輸過嘅，你實有計幫我鋤死隻癲雞㗎？要 Never 汪放棄主審呢單 case 係比較難，但我都有方法唔俾佢偏幫個靚妹嘅。你得嘅。哇！上次你幫我頂嗰個嘢仲未好翻？唔好謝大生。如果唔係你幫我頂，我諗我都幾大鑊。係咧，你記唔記得嗰日喺酒店發生咩事啊？嗰日我俾啲迷魂煙整暈咗，我真係唔知，我唔記得發生過咩事啊！你唔知啦，唔記得啦。冇嘢嗱，如果你記得係咩事嘅話，你應該會覺得好羞家係咪啊？好委屈啊係咪啊？尤其是呢單 case 開審之後，你會越嚟越覺得冇面見人，甚至唔想做人添。嚇？係咪啊？各位傳媒朋友，你想點演都得啊嚇，不過可唔可以讓條路俾我？我見咗我助手先嚇，唔該唔該唔該。Son，你有冇事啊？你做咩咁傻啫？啲相係俾人砌㗎，我而家覺得好委屈啊！麻煩你哋唔好再演好唔好啊？我助手已經俾人搞到咁慘啦，你哋要知啲咩？我陣間出去同你交代啊，好唔好？各位傳媒朋友，你哋都睇到㗎啦。我真係好戥我助手唔抵嘅，嗰個人明明係想搞我、屈我啫，但係偏偏點解要拖埋我助手落水？但係大山啊，有證人證明啲片唔係被告擠上網㗎喎。恐嚇我嗰個人咧係個師爺，又有黑社會背景，我都唔知佢用咩手法會拍到呢條片嘅。嗱，大家諗下啦，仲有啊，佢啊同嗰個法官咧係好朋友嚟嘅。如果唔係啊，點解個法官個男朋友啊都可以做證人啊？大個官話佢同佢男朋友分咗手喎。嗱，我都希望香港嘅法律仲係好公平公正，亦都希望各位傳媒朋友能夠令市民多啲關注呢件案件有冇人徇私，等恐嚇我嘅人可以得到公平審判，亦都可以還阿Son一個公道。喂，係我睇到啦。嗱，不過我想咧就揾多啲打手，就 post 多啲嘢出嚟，要煽情啲嗰隻，好唔好？反對官黑勾結，反對官黑結，不容無法無天，法律不容徇私，審訊公平公正，不容官黑。黃麗華法官，對於網上有人話你生活無況、審案踩界，你有咩回應咧？你承唔承認係私生授受啊？被告趙正妹係你嘅好朋友，而辯方證人又係你嘅男朋友喎。
Eva，係啊，阻唔阻你啊？唔阻，你講啊。咩事啊？冇啊。你打得俾我真係冇事？冇啊，最近有啲頭痕啫，單 case。仲加埋同 Gogo 分咗手。佢哋話咗俾你知啊？唔係，我估到啫。有啲好緊要嘅嘢，Gogo係升唔到就係升唔到。我同佢講嘅係 A， 但係佢係 get 咗係 B。如果你喺度就好啦，因為你一定會明我諗咩。可惜啦，我而家仲喺瑞士。It's okay， 我都揾人呻下啫。係咁啦，收線啦。哇！乜咁大陣仗啊？鬼咩？要帶我借佢助手自殺嗰單嘢，喺啲記者面前喊苦喊忽，啲社交網友俾佢洗晒版啦。佢助手自殺，方唔係條大案，喺背後指示嘅咩？分明係想借輿論引起公眾關注單案，俾壓力宏觀叫佢嚴正處理單案。Cut。就辯方上一庭提交嘅新證物，亦即係證人谷一下所拍嘅片段，證明上載戴德仁同佢助手嘅床照並唔係趙正妹，係另有其人。控方可以就此提出疑問。法官閣下，我冇問題。控方真係覺得冇問題？辯方提出上傳不雅照嘅並唔係被告趙正妹，咁亦即係話當日影呢啲不雅照嘅並唔係被告。但係本席認為呢個推論係冇必然性。搞錯啊！幫住檢控嗰邊嘅。啲相係用被告嘅手機拍嘅，根據翻啲不雅照嘅拍攝時間，再對照翻酒店嘅 CCTV， 證明被告喺嗰段時間的確喺戴德仁嗰間酒店出現過。加上戴德仁公司嘅職員亦都指證咗被告喺戴德仁被影相嘅第二日，被告係上過戴德仁間公司，而且仲好似揾戴德仁講數咁。就呢一件事，本席希望辯方律師可以解釋清楚兩件事發生並唔係出於巧合。如果唔係，難免會令人覺得被告有恐嚇戴德仁嘅嫌疑。光線中唯獨一點，即使就在你面前，閃啊閃，偏偏不知不見。很勇敢還是瘋癲，今天在你的面前，同情或懷念，彷彿只差一線。如霧和炊煙，浮雲偏偏蒙着視線。我願每一天無窮色彩共你發現。隨着日子消逝，曾經封閉情節。